詭異租盤。小鄧呢係一名資深嘅地產從業員嚟㗎，佢擁有一對陰陽眼啊，所以經常呢都會遇到一啲不可思議嘅靈異事件喎。有一次，佢帶住佢兩個好朋友，一個叫正義，一個叫阿欣啊，咁就去到沙田一帶揾租盤啊。咁其實佢哋都睇咗幾個租盤之後，最後呢就揾到一個喺沙田中心 X 零角10幾樓一個大概300零尺嘅兩房單位啦。好啦，佢哋一開門，阿正義呢竟然急不及待咁入咗單位裏邊啦。咁佢喺客廳呢一面睇就喺度話：呢個單位幾好啊，家私啊全齊，光線充足。喂，小鄧啊，租金幾多錢啊？嗱，呢個時候，小鄧同埋阿欣呢仍然喺門口喎。原因呢就係當小鄧踏入呢個單位之際，佢就話見到個着住牛仔褲嘅人形物體喺客廳嘅天花板上邊啊，仲隱約見到咧佢隻腳係着住一對 Nike 嘅波鞋喎。與此同時，小鄧都感覺到喺佢身邊嗰個欣呢係咁用個手捉住佢手臂喎。咁靜怡呢仲興高采烈就話：喂，欣，你快啲入嚟睇下啦！喂，快啲啊！未講完咋，靜怡經已拉咗欣入屋啦，並且呢就衝咗入間房裏邊啦。但呢刻小鄧都總算有義氣，佢一邊用隻腳頂住個大門，一邊呢仲裝作鎮定，催促靜怡話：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，我搞錯咗，呢間屋呢係唔出租嘅，我哋不如快啲走啦。但係過咗幾分鐘之後，靜怡終於拖住阿欣走出嚟啦，並且呢一夜坐咗落梳化上面話：呢間屋幾乾淨啊，家私全齊。喂，阿欣啊，你話係咪啊？呢刻嘅阿欣淨係即刻低着頭，仲有佢講嘢好似震震地咁話：哎呀，呢度好污糟，我哋快啲走啦！咁靜怡見到阿欣好似怪怪地咁，唯有走啦。好啦，到咗夜晚，小鄧呢接到阿欣嘅電話。喂，小鄧啊，我係阿欣啊，我有啲嘢我想問你啊。小鄧當然問佢發生咩事啦。今日晏晝喺沙田中心嗰個單位，你見唔見到一啲好恐怖嘅嘢啊？其實小鄧聽到阿欣咁講，佢都心裏有數噶啦。不過佢一方面唔想知道佢自己嘅陰陽眼，另一方面費事阿欣問長問短之際，於是佢話：冇啊，你想問咩啊？我見唔到嘢喎。唔係啊，我見到裏邊有鬼啊！我而家仲好驚啊！唔係嘛？咩有鬼啊？你見到啲乜嘢啊？我入屋咋，就見到天花板有個靈體喺度啦，着住對波鞋嘅。我仲記得好似 Nike 咁樣噶，但靜怡好似見唔到啊，仲拉我入房喎。入到房啊，仲見到咗兩隻添啊，一個係阿婆嚟噶，另一個我睇唔清楚啦，因為我只係見到佢露出隻腳喺個衣櫃嗰度搖下搖下，我真係好驚啊，唯有眯埋對眼咯。哇，唔係咁恐怖啊嘛？喂，我咩都睇唔到喎。嗱，呢一刻小鄧仲詐唔知啊？後嚟靜怡拉我出廳啦，我原本見到天花板嗰個靈體跟住企咗你後邊，仲係咁望住你啊！仲有啊，佢塊面同你個頭好貼噶，究竟個單位發生過咩事噶？哎呀，算啦算啦，過去咗啦，唔好再講啦。小鄧唯有嗱臨收線就算啦。原來呢個單位喺沙田區嘅地產界呢好有名噶，咁呢個屋苑落成到而家只係易過一次手啫，咁多年嚟都係放租噶。最初嗰幾年，每戶嘅租客呢都住唔過1年，而租客所住嘅時間長短，原來呢就取決於佢哋搬入嚟嘅時間，佢哋農曆7月14有幾接近。總之，每年農曆7月，每個租客都會突然間搬走噶，有啲更加係即日通知代理就火速離開添。直到2000年頭，呢個單位呢就租咗俾個外籍人士，好似之後呢就話靜咗一段時間。不過喺07年，呢個單位又再喺市場出現，成為租盤啊！究竟呢個單位發生過咩事呢？到而家都好似冇人知嘅。大家話成單嘢最恐怖嘅係咩啊？就係我扮欣嘛，係咪啊？冇錯啦，係啊，唔通我真係扮女人聲咗咩？大佬，靠想象得唔得啊？你哋冇錯啊嘛。講翻個舊嘅 email 啦，因為佢幾多個對話啊嘛，幾適合今晚攞出嚟啊，做一個咩類似少個廣播劇啦。咁啊，多謝呢位朋友啦，唔知幾耐之前噶呢個 email 都好一段時間噶，咁啊今晚重溫下咁樣啦吓，亦都唔該晒子瑜啊，咁啊做翻一個少少嘅 mixing，等大家有多啲嘅幻想空間。好啦，聽下電話先。呢位係叫做李生，Hello 李生。
你好，關兆聰。喂，你好。琴日我聽到你哋講開華富村。你都係華富村人啊？我係喺嗰度大嘅。嗱，真係好。我想知華富村有幾多個住客咧？有冇10萬8萬咧？其實當年喺70年代入過健力士紀錄大全噶啦，華富村最多人噶啦嘛，應該係啊。係啊，因為佢係全球人口密度最高嘅屋村嗰陣時。而家有幾人啊？你估幾多人住？而家我諗啊，都有5、6萬。6、7萬6、7萬，我諗係啊，因為你平均一個單位都有3、4個，係咯，都差唔多啦。好，點啊？你遇過啲咩事？其實我就喺嗰度大嘅。最深刻印象咧，琴日你哋講緊自殺，因為我係阿安仔去住上村，即係井字型嗰啲樓，我就住下村嘅。係。琴日我都喺 WhatsApp 都講過，就係你哋問係邊幾棟樓係最多人自殺嘅？喺邊度？就多數係近海邊嗰幾棟。有冇咩特別原因咧？地理環境關唔關事？都可以咁講啊，因為可能環境好啲啩，向海。向海咁應該唔會自殺㗎，係咪點解要自殺？多數係向公園或者係向海嗰啲大廈去係多數係嗰邊自殺嘅。而其中我住緊嗰棟其中一棟，話說大概30幾年前，就我仲好細個嗰陣時，咁我哋啲屋村你都知，就係啲小朋友一大班，咁就中意落去踢下波啊咁樣。我哋玩到近黃昏嘅時間，就翻屋企啦，成班小朋友。因為以前我哋屋村啲 lift 比較大，可以一隔 lift 坐到10幾人。亦都我哋係本村嘅人，多數都好熟悉啲隔離左右啲人嘅。有啲陌生人嚟到都會覺得好奇怪嘅。嗰日就係有個着西裝嘅，大概40幾50歲嘅男士，同我哋同一隔 lift。我哋成班小朋友咧就住最高嗰層嘅。玩完翻去咧，就見到嗰個男人係同我哋一齊出 lift，我哋都覺得好奇怪。因為唔會有咁嘅陌生人。係啦，唔會有咁嘅陌生人嘅。咁亦都去嗰個叫做嗰個程，即係嗰個樣個程序唔係話好正常咁樣。似係咩咧？似係冇乜表情啊咁樣，淨係一出 lift咁樣喺我哋前面行。因為我哋住頂層嘅，多數都係要行多一層樓梯嘅。咁我哋成班嗰度咧有幾個比較大少少嘅哥哥啦，我哋叫做就行前面嘅，跟住係我哋成班細嘅咁後跟住一齊咁樣行上去。我哋一轉上樓梯，嗰個男人就一衝，就衝咗出去欄杆，就跳落去。咁樣？係啦。咁你哋會覺得哇，有人跳樓咁樣啦？以為最前嗰2個哥哥咧就追佢，諗住捉住佢。點知捉唔到，就睇住佢跌落去。個人仲係去到某一個層數就分咗身嘅啦，已經頭同身分開咗噶啦。咪住，咁佢真係人嚟嘅，唔係人嚟嘅。佢真係走上去跳樓。係啦，咁樣就呢件事情發生咗啦，差人嚟到啦，消防員嚟到啦，揾唔到個頭啦，咁樣話翻俾佢聽，個頭喺邊度？喺個公園個花槽裏邊邊個位啦。到第2日衝上前嗰審住拉住佢嗰2個哥哥，就發生一啲好奇怪嘅事啦。點樣？一個就跌斷咗隻手，一個就冇跌崩咗2隻門啊，冇咗2隻門啊，跌到。即係分別喺唔同嘅地方出事。係啦。咁呢個會唔會都係唔意外嘅啫？少少。呢啲可以講係，其實我係有陰陽眼嘅，即係我去睇到嗰啲靈體。咁到後期嗰個靈體經常都係徘徊翻喺嗰個位置。你真係見到咁情況？係啦，係冇頭嘅。每一日做翻同一個差唔多時間做翻同一個動作。咁你唔驚咩？你嗰小朋友咁見翻呢啲？開頭驚，見慣，佢已經係成為咗習慣。近可能佢嗰個
做嘅陽壽夠咗啦，而家呢段時間都已經消失咗啦。哇，咁都好多年啦，係咪？都30幾年啦。咁即係唔係日日出現㗎係嘛？你真係日日見到，定係間唔中㗎咋？如果係平常嗰個時間出去嗰個我哋個走廊咧，就應該就會見到嘅。都見到嘅。係啦。哇 ，OK。咁啊，聽我啲師傅講，當年我仲學緊拜緊師嗰時，聽啲師傅講，佢哋陽壽未完嘅，就不定要做呢樣嘢。係啊，因為佢哋要直至到佢嘅係啦，直至到佢嘅陽壽完咗，先至可以有機會翻落去投胎嘅。係啊，甚至乎我唔知會唔會更加長添，因為係唔應該咁做噶嘛，佢哋要受罰噶嘛，即係如果咁講，係嘛？個理念係咁講嘅。哦，咁你而家仲住緊噶嘛？係嘛？係，我仲住緊。好啦，我琴日都問咗琴日叫咩名？各位朋友，安仔係啦，安仔 ，OK， 我都問安仔，喂，咁華富村邊個位置係最猛咧？咁你會唔會都認同就係嗰個燒烤場嗰個位置咧？會唔會啊？燒烤場係其中一笪地方啦。其實基本上成個華富村燒烤場啦、戲院啦，戲院係啦，戲院入唔到啦，已經。戲院附近啦，附近係啦。OK， 係多嘅，都係多嘅，都係多嘅。亦或者而家我哋即係安仔以前講嘅雞龍環，而家變咗一條由華富村行落去華貴村嗰條斜路啦，都比較多嘅，都多嘅。咁瀑布灣嗰啲公仔鎮嗰個位置咧，嗱唔係神像嗰批喎。其實以前嗰度叫佛灘嘅，係啊。以前嗰度叫佛灘嘅，嗰個公仔鎮嗰度好多公仔嗰度咧，基本上咧係啲水游泳客係擺上去嘅啫，執啲起子神像。以前佛灘嘅原因就係以前啲水上人，喺60-70年代網魚網到啲神像，就放咗喺嗰度。邊有咁多㗎？有咁多？60-70年代，因為係文革嘅時候。係，嗰度有講，係。嗰陣時佢哋一望，可能佢哋會掉啲神像落海㗎。佢哋望啲水上人好信呢啲嘢嘅，所以佢哋都會擺翻啲神像喺佢埋翻去香港仔避風塘之前，佢就會放咗喺嗰度。後期香港政府收咗去做古物嘅嗰啲。喂，但係我就係講緊唔係嗰啲神像喎，隔離有一棵樹嗰啲好多嗰啲真係公仔嗰啲喎，點解無端端有咁多公仔嘅咧？又都係嗰啲人擺落去嘅。都係人擺落去嘅啫，玩嘅啫，其實係嘛？玩嘅啫。不過你玩下，其實都係咁講啦。因為好容易招嘢嗰啲，梗係啦，我都知。你受香火噶嘛？嗰啲即係等於戲院隔離有個小佛壇，都係啲人啲棄置墳像，跟住再做聚咗好多喺嗰度都係。嗰度都有啊？原來有。係啊。OK，原來都有，咁啊唔怪得知啦，都惹咗佢翻嚟噶啦，都肯定都會係。因為你有人裝香，有人剩咁樣，咁啊佢哋都會鬼扮神咯，我哋係。咁啊佢哋有得食有得住，點解唔可以唔好喺度咩？唔係最慘就係有啲人唔知道，以為真係供奉緊大神嘅時候，佢哋咪真係好誠心咁裝香，日日都係咁裝，咁啊係嘛就有噶啦，好明顯。係啊。OK。因為我之前都打過上嚟噶啦。係嘛？好啊。講緬甸嗰單啦。係啊。我個佛壇都係喺戲院嗰頭附近噶。你個佛壇都喺嗰度。係啊。好啦，咁啊多謝啲華富村嘅街坊。我有問過你關於嗰個棺材事件噶？棺材冇，但係我知道嗰陣時就其實到我哋見嗰時，其實係棺材窿。你有見過棺材窿？係啦，棺材窿嚟嘅。直情有見過？以前啲人棺材窿嚟嘅，但係已經嗰個位置已經封咗。係啊。即係喺巴士站棺材窿嚟嘅對面嘛。巴士站對面下低斜路，冇錯，個樓梯暗角嗰度，其實以前有2個棺材窿喺度。係真係有噶？我哋細個成日入去玩嘅。咁你有冇見過嗰個棺材啊？細個時候係冇棺材噶啦，嗰陣時我哋已經睇得翻個棺材窿噶，好深。咁你咁講，即係個棺材已經拎咗出嚟？拎咗好耐噶啦，好多年前已經係起碼30年前已經拎咗。又話唔攞得出嚟嘅？清走咗噶啦，一早已經剩翻個棺材窿嘅啫。咁唔會剩翻咁咪冚咗佢咪算啦？因為佢裏邊係一個斜坡，跟住有個鐵絲網圍住。係啊。而家圍住咗噶啦，冇噶。係啊，而家梗係睇唔到啦。
嗱，你係第一個話見過個棺材窿嘅人喎。嚇，因為我喺嗰度出世㗎嘛。係啊。好，明白。OK， 好多謝電話先。唔使多謝。好，唔該，好，拜拜。即係華富村係絕對一個係值得再研究嘅地方，因為咧睇翻歷史啊，今年係華富村興建50年啊，啱啱係啦，華富村50年剛啱啊。咁啊，即係你話香港嗰啲傳說嘅說話咧，呢個地方係絕對唔可能冇啦。咁所以可以再講啊，揾完多啲嘅資料，可能有啲其他朋友又會走出嚟話，其實我真係見過副棺材喎，咁啊真係正啦吓。好啦，聽聽呢位朋友先啦，阿 Felix 啊嘛。Hello，Felix。Hello，Emma。喂，你好啊。喂，Hello，恭喜你啊，10週年。多謝你啊，多謝支持啊。我今日想分享一個琴晚你咪講開嗰個 Apps 嘅。係啊，你試咗？跟住之後係我睇重播，跟住之後就即刻 down 翻啦。好啊，點啊？都唔係重播，因為我係遲咗聽，跟住睇翻啦，跟住之後即刻 down 咗嗰時。係。咁啊，好奇咁一路聽住你節目啦，咁跟住一路開住嗰個 Apps 喎。咁咪初中咪會係咁 V 嘅，好搞笑。跟住我係開咗應該大概30秒左右啦。跟住無啦啦佢去到好高峰，即係本身係綠色噶嘛，係好低啊嘛，即係好似嗰啲音頻嗰啲嘅。跟住之後無啦啦去到好高，變咗紅色。跟住喪 V， 跟住我見到咧係有英文字彈出嚟嘅，係一個英文名咁。係咩？有英文字彈出嚟嘅咩？係啊，有英文字啊，因為我諗下會唔會有中文字，但我睇到佢成個 Apps 都係用英文。係啊，係啊，好搞笑。跟住之後咧，都唔緊要啦。咁因為我本身我就封咗眼嘅，係啦。咁但我依然都可以 feel 得到。跟住我無啦啦去到最高峰嘅時候，我 feel 得好辛苦。我 feel 到係好多入咗屋咁樣。但係咧。係啦，因為我嗰時喺房度，因為我住藍地嗰邊嘅，屯門藍地嗰邊嘅村屋嚟嘅。咁因為我平時譬如好唔舒服嘅時候咧，我翻入去屋企嘅時候，我都見到好多，就算 even 我封咗眼都好。即係你話水塘嗰度啊？算唔算啊？近藍地隔離啦，泥圍嗰邊咯。即係唔同水塘嗰邊嘅，又唔係嘅。有條河咯，因為我唔係好熟嗰邊，因為我搬咗入去唔係好耐。OK， 係啊，跟住之後就 feel 到哇，好犀利，真係好多。跟住之後咧就彈個英文字出嚟，不停係轉咯。咩英文字啊？轉啲英文，英文名啦。跟住就話咩 eating 啊，咁樣即係想食嘢咁樣嗰啲咯。嗱，所以咧，我岔開嚟啊，你即係講咁多呢啲字咧，頭先我咪回應咗人一個文字嘅提供嘅，佢就會唔會其實係 build in 咗啊？佢特登 set 咗呢啲咁嘅字去嚇人啊？你估計係咪咧？我覺得唔係啦，嗱，因為咧，點解咧？嗱，因為我嗰時因為我不嬲都開暗燈，咁我就唔會話開最光嗰盞燈嘅。咁你房一定會有盞可能床頭燈咁樣嘅，咁我會開嗰盞嘅。跟住咧就係喺最高峰嘅時候，咁我 feel 到好多嘢嘅時候啦。跟住嗰盞燈無啦啦熄咗，係啦，因為正常如果冇喐佢嘅話，正常我 even 住咗喺度一排啦，都冇事都熄嘅，因為呢盞燈都唔係話舊燈嚟嘅，係，即係都新買嘅。跟住之後無啦啦熄咗，咁我以為可能跳掣啊 even 啦，咁我開翻大燈，跟住佢就開始降低啦。跟住降低到中間以下，即係中下嘅時候咧，跟住之後盞燈冇啦啦開翻。咁樣？跟住之後我就係冇再有即係唔舒服嗰啲感覺咯。係，咁你相信呢個 app 真係有啲料到？我今日再去試到其他地方嘅，即係我係冇感覺嘅地方。咁我開呢個 app 啦，我再睇下係咪堅定流啊咁樣。跟住之後就。個 app 就真係顯示係冇反應，就冇反應啦。係啊，係勁低嘅綠色咁樣咯。喂，你有冇教到裏邊嘅 setting 噶？其實佢有個 setting 俾你教一啲。其實我英文好差。所以你乜都冇教過，就咁 download 咗就得啦，係嘛？我睇唔明。OK， 唔係，其實我都唔識教啊。佢有幾個嘢係俾你教佢嘅。係啊，我就覺得佢有大有細，有加減，勁搞笑。我都唔係好知點樣 set 法啦。其實即係佢有啲咩 EMF 啊嗰啲咩係啦，其實唔使喎，即係話。
如果 detect 到嘅時候，根本就唔需要搞佢。冇教過㗎，因為一開個事就係因為你一講，跟住我咪好奇咁去睇下咯，做咩事咁樣，跟住點知就係發生呢樣嘢啦。就有啦。我覺得係咯。OK， 好啊，幾得意啊！原來真係有啲用喎嚇，呢一個 app 仲要免費添。係㗎，我仲想分享埋另外一樣嘢啊！好，你講。我想講多一個就係我好細個嘅經歷。係嗰時around 係6七歲到啦，一二年級左右啦。咁啊有一日咧，咁我就我嗰時住觀塘某一個好舊嘅屋村嘅，而家都仲有嘅。係啦，公屋嚟嘅。咁啊跟住之後咧，咁啊夜晚 around 應該我諗。夜晚小朋友瞓緊應該10點至12點呢段時間啦。跟住之後咧，咁我就嗰時去廁所，咁啊出邊廳咧就熄咗燈嘅，熄晒噶啦。咁啊淨係得房，咁就係開住燈嘅。跟住咁我去完廁所翻嚟啦，咁我媽就喺間房度，你知通常阿媽都好惡咁要個小朋友瞓覺啦，好大聲就講阿媽乜噶嘛，你翻入嚟瞓覺啦咁樣。跟住 OK，咁好啦，我跑翻入廳度啦，咁跟住因為廳隔離其實就係房嘅，咁如果我行去廳咧，其實我 suppose 我係可以見到房裏邊有冇人嘅，係啦，即係我成張床啊同埋啲衣櫃我全部一定睇得到嘅。如果喺廳個位度，跟住之後我嗰時細個咧就係行到去廳個位啦，望入房冇人嘅，咁我媽叫我，咁我梗係望一望周邊啦嚇，我媽係出咗去啦咁樣，即係就喺廳其他某啲位置啦，咁但係個廳都係冇開燈嘅，咁我就見到因為房咧就喺門口隔離嘅，咁我就望去門口嗰邊，跟住我就見到有個白色嘅女人企咗喺度。OK，咁我就諗住行埋去啦，我以為係媽咪啊嘛，咁啊即係咁啊好開心行埋去啦咁樣。跟住點知我一行埋去嘅時候，我就見到佢穿門飄走咗。嗰會唔會係啲親戚啊識人啊？我唔知，我就覺得係即係嗰時覺得以為係媽咪。係啦，咁我就嗰時唔知死啊嘛，咁好細個，同埋第一次見到呢啲，跟住之後咧我就再行前去望。咁但係我就行到門口，兩邊都係冇嘢嘅。跟住我媽又再嗌我啦，跟住我就即刻跑翻去房啦，跑翻去房門口，跟住我就見到我媽一路都係坐喺房門口，根本就唔係佢咯。位置係，但係因為當時我望去房門口，我都係企喺房門口嘅。但我係見唔到有任何一個人喺度。OK。好啊，多謝你嘅分享啊！喂，你今晚係咪一路聽緊嘅都係，定係？係啊。有冇即係黑畫面聽過？頭先係咪都係啊？黑畫面係啊，冇任何畫面喺度啊。有冇 feel 啊？咁樣黑個畫面，其實好正，真係。其實可以試多啲嘅，因為好懷舊啊呢啲，你知而家興懷舊噶嘛。係啊，我可能咧，直情個 chat room 都冇添噶啦。如果下一次。大家唔好 check，咁冇咩？大家要傾偈嘅。係啊，嗱，就係呢個現代人手機唔可以離身呢個缺點咯，啱唔啱先？以前邊有嘅啫？唔係㗎，咁都係傾下偈嘅。我知，咁係一晚啫嘛，係咪先？一晚大家放空下，就咁聽，唔好理咁多，唔使回應咁多嘢。其實 OK 嘅喎，大家要聯誼啊嘛，你明？我知啊，咁啲後生係咁噶嘛。喂，我一講一晚咋，係咪先？一晚啫嘛，都唔得，咁都唔得。即係上個 Facebook 唔或者 IG 唔上2個鐘頭會死嗰啲係嘛？基本上又係咁樣係嘛 ？OK。有啲會嘅。係啊，我都係。睇啦嚇。好啦，多謝你。thank you 你。好啦，唔該晒。好啦。好，拜拜。係喎，嗱，我真係試一次，睇下幾時啦，好嘛？我哋直情唔放個 Facebook，唔放個 chat room 出嚟，好嘛？大家同唔同意啊？直情係即係唔使理咁多嘢嘛，咁咪聽鬼故以前都係咁噶啦，或者可能即係你係而家呢個年代先聽嘅說話，未試過呢個效果，未試過即係當係聽住個收音機去做呢件事，可能而家你都唔會聽收音機啦吓，或者唔會咁專心做一件事吓，試一試睇下會唔會有另一啲 feel 咧，好嘛？咁樣啦，試一試啦，或者
等大家同唔同意先嚇。一晚 OK 嘅，有人咁講嚇，一晚 OK 嘅係咯，咪睇下個 feel 有幾唔一樣咯。不過放心，梗係唔會啦，因為視像好重要嘅，尤其是有啲而家我哋都有啲廣告出現啊，咁等大家要知道啊，而家係做緊啲咩廣告啊，搞緊啲咩咁，放心啊，我哋嘅廣告客戶商今晚玩嘢嘅啫嚇，唔會長期係咁嘅，因為係需要睇埋視像嘅，尤其是有啲靈探啊或者之類嘅嘢嚇。OK， 好啦，我哋要交代一下先，有好多有心人嘅，因為咧嚟緊12號啦，都係個聚會嘅時間啦，咁我哋 eBay 嘅公仔啊 Catherine 會出現啦。咁而家我哋做緊嘅箱俾佢啦嚇，密鑼緊鼓喺度揼緊嘅箱俾佢。之餘咧，有一位朋友好好，咁佢咧就真係織咗紅色嘅一個冷帽，係咪冷帽啦，同埋個頸巾啦，就送俾佢喎。係啦，咁跟住佢就話：我唔整衫俾佢啦，驚佢熱啊咁樣。哇，真係〜喂，大佬，而家真係當佢人咁樣喎，咁不過佢真係人嚟嘅，佢人嘅靈魂係寄居咗喺裏邊嘅，咁所以都係啱嘅。所以咧會見到個全新形象嘅 Catherine 會出現啦，咁同埋我哋當晚會日本娃娃就開箱啦嚇，現場會開箱啦。究竟邊個會幫手開箱咧？我都係啦，好期待啊！因為自告奮勇啦，都應該有噶啦，當晚咁就會開箱出現啦。咁係咯，多謝大家對我哋呢啲娃娃嘅支持啦，直情當咗係家人一樣啊！咁所以咧嚟緊我哋會越嚟越多噶啦，係啦，放心。喺我哋問咗啲高齡人士嘅有控制範圍嘅情況之下咧，呢批可愛又冇殺傷力嘅娃娃咧係會繼續出現嘅。咁去到我哋10月份嘅 Halloween 咧，就大家會知道發生咩事啦。同埋應該仲有一件都未有其他媒體啦或者人做過嘅一個 event 啦嚇 Halloween 嘅 event 啦會出現嘅，應該會做得到嘅，都相信係幾嚇人嘅一個晚上嚟嘅。係啦，我只可以暫時講住咁多先啦，好嘛？期待住5月12號之後嗰個 Halloween 啊，因為10週年的確係有特別多嘅動作會做嘅。好啦，咁今晚希望大家攞去重溫係可以㗎，直情真係黑晒畫面攞去重溫，好嘛？可能會唔同 feel 嘅。好，今晚我哋復刻版到呢度，聽晚會正常翻，見翻我哋嘅樣㗎啦。好，聽晚再見，拜拜。不同嘅空間，卻因為機緣嘅巧合而生關係。眾生在互望，但願不相干。恐怖在線，恐怖電郵。我叫阿庚，我從事物業管理已經有好多年噶啦。我呢行有冇靈異事件？梗係有啦。如果要講起嘅話，應該從我啱入行做保安嗰陣講起。嗰陣時，大家都幫我起咗個咁嘅花名。喂，大更仔啊，係我大更仔先接手呢個。你發咩吽哣啊？開緊會㗎。我哋就分為6組人啊。哦，我哋呢就負責唔同個區域。嗱，記住，雖然呢度入住率唔係好高，但係呢好多單位已經裝修好晒，同埋搬晒家電入去㗎啦。我哋要防止嘅就係有啲賊人去入去偷嘢。嗱，依家都分配人手，我呢就同老坑一區負責 A 區域，阿九叔同雞仔負責 B 區域，打更仔同埋吞泡負責 C 區域。大家明唔明白？明白。如果明白嘅話，就每個人翻去自己個區域。唉，個死嘢真係講嘢又長又臭。吞波哥，呢度以前唔係有小區管理嘅咩？點解我哋公司又接手呢度啊？點鬼知啫？聽講我當時已經換咗2批人噶啦，今次又輪到我哋公司去接手，唉，都唔知呢度係咪有咩問題嘅。
我聽啲同行講啊，以前呢個樓盤咧係爛尾嘅，後尾有新嘅承建商咧就接咗手落嚟。聽講話之前起嗰陣嗰個集團公司咧就用咗啲唔係好合法嘅手段，就聽話強佔咗啲村民嘅村屋，然後咧就強制拆咗佢，再起呢個樓盤嘅。不過嗰陣時啊，唔知係咪人哋啲先人啊特登玩嘢啦。之後咧又話聽講出咗單命案，話有個細蚊仔咧就走入去個工地入邊玩，就唔知咁跌咗落個坑入邊。咁啲工人又唔知朝早翻嚟打樁嗰陣咧，一樁打落去就啲血飆晒上嚟啊！話幾恐怖啊！好啦，吞波哥你唔好再講啦，講到我成身雞仔。你成廿歲人有乜咁生人生膽嘅啫？未必係呢個樓盤嘅，你睇下周邊咁多樓盤，咁我聽講翻嚟啫。嗱，好啦，唔忙住啦。嗱，依家12點半啦，咁你去巡第一更先，咁我翻保安室度睇 CCTV， 有乜事嘅話就 call 我啦嚇。有冇搞錯啊？做乜又係我先㗎？周圍黑掹掹，鬼影都冇隻。不過老實講啊，呢個樓盤都算唔錯啊，啲格局都幾好啊。啊，點解咁低入住率嘅？邊個喺嗰度？奇怪啦，我明明好似見到人行過去嘅喎。咪啦，問問先啊。氹波哥，有冇見到我呢一層有人行過啊？邊有人啊？你嗰層淨係得你一個人喺度啫嘛，我一直都及住你嘅。哦，唔好意思，可能我睇錯啫，咁冇嘢啦。乜越行越覺得有啲尖寒尖凍咁嘅？咦？點解咁夜有個小朋友喺後樓梯度喊嘅？會唔會頭先就係呢個小朋友行過啊？小朋友，你做乜喺度喊啊？我好肚餓啊！哦，原來你肚餓啊嘛？咁你屋企喺邊一層㗎？不如哥哥帶你返去啦。我住最下邊嗰層㗎，不過我好多日冇食嘢啦，我好肚餓啊！嗱，不如咁啦，哥哥先同你返屋企先，跟住第二日呢，哥哥上班嗰陣呢，就買啲零食嚟俾你食，好唔好？喂，打更仔，你搞乜嘢啊？你企喺嗰度做咩啊？喺11樓後樓梯嗰度有個小朋友喺度，我諗住同佢返屋企先。你喺 CCTV 度見唔到咩？你係咪未瞓醒啊？我淨係見到你一個人企喺嗰度呆呆木木咁樣，你搞乜嘢啊你啊？邊有小朋友喺度啊？有乜可能啊？嗱，小朋友就企我隔離。喂，走咗去邊啊？哥哥，你記得啊？聽日要請我食零食啊！其實當時我個腦入邊係一片空白，我根本唔知道呢個小朋友究竟係人定係我哋所講嘅靈體。但係我個身體好下意識咁樣衝咗去電梯嗰度，撳翻 lift， 搭翻落1樓。當我走翻去保安室嗰陣，我將呢件事講俾我其他同事聽。除咗吞波哥同埋老坑叔以外，其他同事都會笑我。之後老坑叔同我講，佢話無論係人定係鬼，只要應承過嘅就必須一定要做到。所以我第二日我上班嗰陣，我都買咗啲零食放喺11樓嘅後樓梯嗰度。而呢件事亦只不過係喺呢個小區入邊所遇到嘅靈異事件嘅開始。哇！阿成哥直情係扮乜似乜咁樣啦，今次連小朋友都扮埋，我肯定係阿成哥自己一個人嚟噶，呢個一定唔係一個小朋友啦。點解咁講呢？因為呢，我最近就多謝子宇幫我喺國內啦，就買咗一個嗰啲 mini mixer 啦，咁啊喺屋企做到音樂節目啦咁樣啦，唔知大家有冇睇到啦？上個禮拜咁原來呢個 mixer 裏邊呢，有好多嘢選擇㗎，你撳下嘢佢會出掌聲啦，撳一下嘢佢可以變聲啦。我估佢都係用咗呢啲 mixer 幾百蚊一個嘅咋，就可以做到呢啲咁嘅效果啦。咁所以啦，成哥，我相信你都係真係自己一次過透過呢啲嘢搞晒佢㗎啦，好正啊！嗱，咁究竟呢個個案衍生出嚟係啲乜嘢咧？鋪埋下集添啊，成哥真係犀利啊！好啦，咁所以今晚就特登喺呢一個咧聲音版冇視像嘅情況之下咧，俾大家聽，同埋去幻想下呢個空間啦。好啦，聽下電話咯，呢位係阿 Jean，Hello Jean。
喂 ，Hello 潘 Sir， 恭喜你啊，10周年快樂啊！喂，多謝你啊，阿 Jen 其實啱啱之前上過嚟做嘉賓嗰位嘛，係嘛？記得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啊。係啦，喂，嗰日話有啲嘢都仲可以傾下，係咪？係啊，係啊，咁今日咧即係見你10周年啦，上次就講咗啲關於報夢嘅嘢。係。今日就想同你講下，不如講下冥婚啦，我哋。喂，好啊，咁但係我要同 Facebook 嘅朋友講聲拜拜先啊，唔好意思啦嚇。咁啊都話好簡單嘅咋，想即刻聽到嘅説話咧，撳2個掣就搞掂㗎啦。OK。好啦，冥婚好嚟咯喎！冥婚啊，係啊，嚟啦！好啊！咁呢個咧就係我聽翻我婆婆講嘅。嗯。因為其實咧，我媽咪佢有8兄，其實9兄弟姊妹。係。但係咧就唔好彩咧，排第4個舅父咧就細個嗰陣走咗。嗯。咁跟住咧有一年咧，因為我婆婆係高明啊，咁佢就同阿姨婆，即係佢阿妹啦，我叫佢姨婆嘅。哦。咁佢哋就翻鄉下，跟住點知咧就突然之間連續2晚婆婆都發同一個夢。嗯。就夢見有一個英俊瀟灑嘅男仔嗌佢阿媽，阿媽。咁跟住我婆就好奇怪，做乜嗌我阿媽咧？咁佢就話。因為鄉下啲地方咧，其實佢隔離村都好遠㗎。係。咁佢就話我喺隔離村咧睇中咗一個女仔嘅，你可唔可以幫佢即係娶佢過門啊？咁樣樣。跟住我婆婆咧就覺得啊好奇怪喎，即係你冇理由2晚都發同一個夢㗎嘛，我就唔信我睇下第3晚會再發同一個夢，係咪真係個仔報夢？係啊。咁點知道第3晚真係發同一個夢喎？嗯。咁啊！咁佢即刻諗住我姨婆，因為我姨婆細佢10年嘅，嗰時我都未出世嘅。嗯。我媽都未結婚啊，跟住之後咧就過去隔離村，真係攤山涉水過去啦。咁啊一開門就講明就話發夢啊，見到啲咁嘅嘢咁樣，跟住嗰家人就話：我哋等咗你哋好耐啦，我個女都係咁樣同我講。嗯哼。跟住之後咧，咁阿婆就覺得我長子啊，即係佢娶老婆啊，即係娶新抱啦，我而家咁啊真係要大搞啊！乜都做到足，大紅花轎、大妗婆，乜都嚟晒。跟住之後就過去隔離村咁啊，娶佢過嚟啦。係啊。咁阿婆形容翻當其時咧，就阿姨婆過去接嘅，就將個神主牌放喺嗰檔轎入邊。係。跟住之後咧，咁啊去到中段咧要攀山嗰下咧，個大妗婆就話：你一個人都坐唔晒道轎噶啦，不如咁啦，俾我坐下得唔得啊？唔該你啦。咁佢就上咗條轎度坐。吓，咁樣？係啊，咁跟住之後咧，點知咧咁啊，再的起轎嗰下行咗一段路，我姨婆講翻嘅話，親眼見到咧，佢成個180度踢翻佢落嚟啊！即係好似人拱佢咁踢佢落嚟咁樣。係啊，跟住個大妗婆就話：得啦，知你嫁得出啦，我唔同你爭轎坐啦，俾你坐翻嚟，你咁自私咁樣樣。喂，咁你梗係唔係自私？人哋一條橋唔係咯，一個橋坐一個新娘嘅啫嘛，係嘛？搞錯啊！跟住即係佢係自己攞嚟嘅，我覺得即係我咁樣聽啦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咁我就八卦再問啦。我話：哇，咁你哋跟住點樣擺酒啊？咁佢哋就話冇啊。跟住就喺祠堂嗰度咧，真係請晒親戚朋友，話因為娶新抱啊，咁啊照擺酒。但係另外就有一圍咧，就係冇人坐嘅，但係就菜照上。照落菜，照上菜，一路做晒成個儀式。OK，咁樣咯。咁跟住仲有個下文嘅，就隔咗3個月到啦。跟住就到隔離我哋條村嗰個鄰居咧，又收到報夢喎，就話佢個仔係睇中咗隔離村嗰個女仔。咁原來再翻勾翻咧，原來2姊妹嚟嘅，就係細個咧以前鄉下地方咧喺個河邊度玩就浸親，就咁樣就過咗身。所以我婆就好自豪就話：我哋條村娶晒人哋2姊妹㗎，咁樣咯。原來2個啊，反而係真係。係啊，係啊。OK，哇，唔係呢啲嘢我就係聽好多嘅，即係你話報夢然後做冥婚係有嘅，真係有嘅。咁變咗親家咁樣啦，變咗係咪？係啊，係啊。OK。所以都幾犀利，因為佢鄉下咧都好多怪事發生嘅，即係我有聽過佢哋細個啲經歷嗰啲。咁佢有冇見過？直情有冇見過？嗱，我婆就冇見過，但係咧佢就去河邊度洗衫，就帶埋我姨婆去嗰陣。跟住之後咧，咁啊翻到屋企嘅姨婆咧就發燒，燒到退唔到燒啊。跟住我婆就問佢：你見過啲咩啊？點解會咁㗎？咁原來咧，因為我姨婆細我婆10年嘅，咁佢就講翻話：家姐頭先你洗衫嗰陣咧，我睇到咧樖樹度有支丫叉叉住嗰個軍人嘅頭，望住咗我啊。咁樣咯，跟住之後阿婆就即刻去嗰度買翻啲嘢燒翻擺翻，跟住姨婆就冇事啦，咁樣樣咯。鄉下好多嘅，又可能即係當時嗰年代咧，醫學冇咁昌明，又死人多啦，小朋友可能有啲又係嘛，即係夭折咗啊嗰啲咁樣咧。係啊。
就係咁啦，係嘛？唔該晒你。係啊，下次先再講啲我親眼見到嗰啲啊。你好多㗎仲啊？係啊，下次先留翻俾你啲嘉賓啊，唔係嘉賓啲聽眾。好。OK。好，喂，唔該晒 ，thank you。好，拜拜。其實聽晚啊，係啦，我頭先都講過啦。咁聽晚咧又真係有啲支持咗我，起碼超過10年，起碼最少喺在線時間咧支持嘅朋友啦，就會上嚟一齊分享下啦，作一個回顧啦回憶下咁樣啦。因為佢哋真係睇住在線呢10年咧，就係經過好多事情。即係你話10年係咪一個好長嘅日子？咁對比起即係話你話幾廿年嘅歷史，當然只係其中10年啫。咁但係如果10年又唔係話真係冇嘢發生過。如果大家一路睇住呢10年在線嘅節目發展啊，無論係過去所接觸到嘅嘢啊，或者係有多唔同嘅嘉賓啊，一啲嘅轉變啊等等咧，又真係有幾多事件係出現過嘅。咁所以咧嚟緊12號，我哋嗰晚有網聚咧，咁做咗一條回顧嘅片啦，係啦。咁我哋經過唔同嘅 office 啊，灣仔有幾個地方啊，去到鰂魚涌啊咁樣嚇，咁我哋就會拍一啲嘅回顧嘅片段俾大家睇下㗎啦。希望係啦，12號嗰晚有份一齊出席嘅朋友會睇到啦。當然係，如果唔係咧，都希望透過 Facebook 嘅直播咧，有一段大概30分鐘嘅時間啦，都會令大家置身於現場嘅。好啦，聽聽下一位朋友先，阿 T 先生。係 ，Hello， 你好 Evan。喂，你好啊。恭喜晒你10週年。多謝你。係首先要多謝你先，因為我早幾排就 send 個 email 咁啊，想揾 Cindy 師傅求助嘅。OK。係啦，咁我就原來啱啱 send 咗 message 俾阿 Cindy 師傅啦，咁影咗相啦，咁就話有個冤親債主就跟咗1年嘅。係。咁啊，聽日先上去處理啦。好啊，我想問你 feel 到啲咩？如果你話冤親債主，我就係知我早1年咧就有皮膚病嘅，好嚴重，咁睇極醫生都唔好啦。咁去到半年，大概大半年到，跟住有個姨姨就同我講，不如你去睇下日腳啦。跟住我一去睇日腳，跟住嗰個紙紮鋪個婆婆就話，乜都冇講，就同我講，你今次掃到就即係攞啲衣紙燒啦。咁搞到就搞啦，搞唔到你就係咁先噶啦。係咁先嘅意思係咩啊？我冇去正面問佢啦，我都因為嗰一下嚇一嚇。咁跟住好啦，搞完晒一輪，跟住的確係搞完之後皮膚係漸漸好咗嘅。仲要係冇睇醫生，即係啲藥停咗嘅情況下，啲皮膚係真係好咗嘅。OK。咁啊，最近就再翻發，咁就再去睇多次啦。跟住就話，你今次有英靈喺度。因為我之前都試過落過，咁跟住我屋企，因為我媽媽幫我處理咗嘅，即係話有擺個位啊咁樣。跟住我就咁的起心肝，又聽你節目，咁我想幫問下先至師傅睇下究竟點咯，咁就幫我好啊講過咁咯。OK，好。咁另外咧，係啦，另外係啦，琴晚講緊華富村，係啊，咁我都有喺個 email 提過喺華富村啊主題公園。主題公園有做啦，華富村住嘅。咁佢講嗰間小學我都有讀過嘅，不過係80幾年啦。咁當時嘅我想講翻就係話沙池啊，有人掹腳啊。講緊朝頭早突然間有個學生咧，有個同學仔啦，突然間好似唔知鬼上身定咩，要捉咗佢入去後面嘅嗰個教堂仔度。去做一啲驅魔儀式，嗰個突然間咧，因為點解我哋會知咧？因為我哋小息要落操場啊嘛，但係嗰個 area 突然間封得好大，即係有人封住咗，唔俾我哋行近嗰個 area。所以我哋就會知道呢啲問題咯。就要做一件咁嘅儀式啦，原來真係。係啦，應該係啦。咁但係我真係未聽過話每年都有一次有人死咯，瀑布灣。我諗又未至於去到咁嚴重，話每年嘅係嘛？應該就冇，因為以前落去好方便嘅，而家有閘㗎。你早排去過都知道有個閘。係啊。我哋落去玩嗰陣時咧，即係通山跑行去數碼港，嗰個碉堡係永遠都係最恐怖嘅。OK。係啊，係啦。咁另外佢又講個跳樓啦，其實我早排都真係遇過見到
有個綠色帆布笠住，直頭啱啱喺附近跳落嚟，喺瀑布灣對面嗰棟，咁直頭跳咗落嚟嘅。係咁啊，我初頭咁啊知道咩事啦。咁於是者因為我要揸車啦，咁泊喺架車附近。咁唔知幾多日之後，我突然間泊低架車，夜晚嚟嘅，好夜啊，2-3點，泊低架車，翻屋企撳密碼嘅時候，突然間聽到有人嗌咗我一聲。啊？點樣嗌法？係嗌你個名啊？佢唔係嗌我名，佢就咁嗰一刻咁，梗係望一望啦，睄睄。係啊，有個阿伯喺嗰啲好黑嘅走廊位度，喺度入緊手。嚇！係喺跳樓附近嘅，真係喺跳樓嗰個位附近。哦。咁我唔知啊，咁我諗一諗唔對路，跟住梗係走啦，即刻入 lift 啦。係啊。跟住入 lift 撳 lift 入 lift 啦，一撳突然間閂到一半，突然間好似有嘢撳開嗰個嘢。擋翻住部 lift，褪開，跟住我就即刻，心諗，係對唔住，唔好意思，係啊，我路過嘅啫，我就係啊，咁清楚，係好，佢係直頭，你知中間有啲位咧，你 lift 口有啲位係咪一撳落去咧，你先會彈開嘅，係啊，直頭嗰下係真係好似撞到嘢咁，即刻褪翻開，係啊，咁可能你會唔會就係撞到嗰個朋友啦？咁啱佢跌落嚟嘅時間，佢見到你啦，或者你同佢有啲交感啦，唔知係咪咁樣係嘛？係啊，我都有啊，我都對唔住，我翻屋企對唔住咁咯，唯有咁呢單嘢有冇報過出嚟啊？你話追緊㗎？我揾個報紙係冇，係啦，上個月嘅，淨係上個月嘅啫。咁應該冇係咪啊？係我揾個報紙，所有媒體都冇，但係真係你知警察嗰啲粒嗰啲嘢係綠色三角形。係啊，動物嗰啲佢唔會理噶嘛，就係唯獨是係喺嗰個位笠住咗，咁我都知咩事啊！第二日都見到有溪錢喺地下嘅。哦，咁就一定係啦。咁但係我唔知幾多日，我唔知會唔會撞正佢啱啱嗰日翻嚟定點，我即係幾多日之後，我真係唔記得啦。咁即係有啲嘢就係話我哋未必知啦，發生啲事件唔係話全部喺媒體上面可以睇到報道啦。係啦，而家好少會見到呢啲咁嘅情況，可能佢趕唔切過嚟嘅話，報道唔到噶嘛。係啊。跟住好快就清走咗噶啦。係啦，好似琴日阿嘉賓係啦，佢所講東堤嗰啲係咪先？喂，今日有事，唔好話聽日啊，2個鐘頭清咗之後就已經又賣翻出去啦。其實係咁樣。係啊，好快咁清走，因為可能唔想俾你知咁咯。係，所以你話嗰啲咩空宅啊，或者有啲資料咧，真係不盡不實嘅，好多都已經係嘛？冇錯。好，喂，如果我哋有需要知多啲華富村嘅嘢，要揾你啊！真係。好，我遲啲再分享下屋企啲嘢先啦，因為屋企都有啲問題嘅之前啦。嗱，因為咁，你聽晚搞掂咗，如果你問埋之後，再打嚟講下究竟發生咩事，同你嘅冤親債主關唔關事，好嘛？好啊。OK，好啊，拜拜。多謝我先，好，拜拜。因為其實咧，即係華富村太多人啦，即係成條村。幾千人住啊，係咪先？應該唔止添，我估幾千個單位，咁一個單位唔係一個人住噶嘛，係咪？咁10萬8萬人，應該有10萬8萬人啊。咁所以講嚟講去都仲有一講華富村呢個地方啊。咁啊，係啦，睇下有冇回應啦。喂，咁琴晚黑咧喺最後嘅時間咧，我咪介紹咗個 app 嘅一個 Ghost Hunting Tool。咁咧Tools 係啦，硬係讀錯添。Ghost Hunting Tools 係啦，嗰個 app 啦。咁咧，結果真係有朋友咧，佢琴晚一路聽咗我講嘅時候咧，佢就 download 咗，佢用 iPad 啦去 download 喎。咁佢將個 iPad 咧放喺個台上邊啦。好啦，咁純粹打開咗嘅啫。佢話3分鐘左右，個 app 咧就傳來啲急促嘅嗶嗶嗶嗶嗶咁嘅聲音，然後咧就傳出咗個男人好低沉嘅聲。咁樣喎，聲音咧由細變大，嚇到佢即刻將個 app 咧就刪咗，叫老公出嚟咧陪佢咧就刪咗個電腦。哇！佢真係俾嚇死喎，咁樣突然間有啲咁樣嘅情況。咁啊係啦，原來呢個 app 好似真係有少少意思喎。佢話而家都驚啦，都唔敢再用啦。嗱，最後咧。佢又咁講，因為佢話台灣人，佢住喺台灣嘅，英文唔太好，一直咧出英文單字，令到佢懷疑係唔係個 app 咧，本來已經內建咗啲客人嘅音效。嗱，我又唔夠膽咁講話完全冇可能嚇，因為
可能佢都想嚇下人，有少少咁嘅意圖都唔出奇嘅。但係我暫時揾唔到或者拆解唔到啊，係咪先？睇下冇人再 download 多呢個 app 有咁嘅事發生嘅説話咧，即係攞多啲數據就知道係咪個 app 裏邊咧本身已經 install 咗一啲咁樣嘅聲效出嚟嚇人。我唔知會唔會，但係佢呢個提問我覺得幾 OK 嘅嚇。咦，人話個 app 好流喎 ，Anna 即係咦係咩？你 download 咗咩？好流啊！我唔知啊，因人而異啦，係嘛？有時咁啱試到咪係咯，要唔係其實 app 係㗎，有啲真係好鬼流㗎。最流嗰個係邊個？你記唔記得？有一個我 download 過玩過嘅，喺節目裏面講過嘅，就話咧 detect 到個鬼係男係女，幾多歲，幾百年前嗰啲咧係嘛？唔知幾多歲㗎嘛，300幾歲咁樣喺你面前嗰隻咧綠色嗰個嘛係嘛？嗰個真係流到爆炸咁啊，攞嚟玩下算啦。咁呢個就〜聽講好似得地，唔知啦，係嘛？大家唔介意嘅，咪而家又 download 去玩下咯，睇下有冇事咁樣，好嘛？好啦，咁啊，今晚係復刻版啊！休息翻嚟之後，就輪到我自己演繹少少啦嚇。我其實係一個唔係扮聲好叻嘅人，我真係唔係好叻嘅扮聲。但係既然今晚都有咁多朋友去玩下呢個聲音嘅效果啦，咁我都係啦，試一試睇個效果點啦。都多謝至於做翻啲嘅後期嘅 mixing 咁樣啦，好嘛？好啦，翻嚟我會咧攞翻以前一個嘅 email， 應該讀過㗎，我都相信。咁亦都後來咧輯錄咗喺一本書裏邊啦嚇。咁啊，今晚揾翻一個都係同住屋啊、經紀揾樓嘅沙田，可能係一個空宅嘅 email 有關係。好，翻嚟見。恐怖十超恐怖在線10週年啦！呢個節目同觀眾分享過唔同嘅靈異故事啦。咁究竟人恐怖啲定係鬼恐怖啲呢？就等呢個節目慢慢同你分享，留翻俾你自己揭曉啦。希望呢個節目長做長有。本節目主持及嘉賓內容與本台立場無關。人有人講，鬼有鬼聽，依然係每晚人鬼共用嘅時候。由而家到凌晨1點 www.adminpun.com 好大個網，恐怖在線。嚟咯，開始今晚嘅恐怖在線啊 ！adminpun.com 啦 ，bigbigair.com 同我哋 bigbigair 嘅手機 app 以及咧喺 Facebook 咧都有大概係30分鐘嘅免費時段喺我哋嘅專頁啊 Hotbase 呢度啊！咁今晚咧都係喺現場啫。咁啊，阿 Catherine 啦同埋阿綿綿咧都唔喺呢一度嘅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好快脆咧，我都唔會出現喺鏡頭前面嘅。點解咧？發生咩事咧？今晚啊，係啦，今晚我好想同大家重回10零20年前開始聽我嘅靈異節目嗰種感覺㗎。咁點解突然間會想做一件咁嘅事咧？嗱，因為呢排啦嚇，咁諗翻起啦，恐怖在線喺星期六12號就已經10週年㗎啦，我哋當晚會慶祝啦，有一個網聚啦，咁希望大家當晚會玩得開心啲。咁聽晚亦都有一啲聽咗好耐嘅朋友咧，會嚟到現場啦嚇，分享下佢哋嘅一啲感受啦，或者一啲恐怖回憶啊咁樣啦。咁唔單止呢件事，又令我諗翻起即係 day back 翻更加早，唔單止喺網台嘅年代，甚至乎去到喺電台嗰個年代添。因為咁啱今日又收到香港電台啲舊同事啦，咁啊打俾我啦，因為今年呢就係香港廣播90年啦，咁香港電台就做好多啲嘅回顧啊，請翻好多以往嘅啲前輩 DJ 做翻啲訪問啊咁樣啦，咁啊喺過去嘅自己裏邊，佢都想揾翻一啲可能喺呢一個廣播圈裏邊呢，都叫做少少點滴啊，做出少少點滴嘅一啲主持啦，分享翻一啲個案或者唔同類型嘅節目啦，都揾翻少少嘅代表咁樣啦。咁啊，好多謝香港電台嘅朋友諗翻起，原來喺香港嘅廣播史上面有啲靈異節目呢，都會諗到我啦咁樣。咁所以遲啲又會同我哋做翻少少嘅訪問。所以呢，我想 day back 到去到最早嘅時間，
請大家，如果今晚你有 headphone 嘅說話，攞個 headphone 出嚟好嘛？嗱，我數3聲之後咧，大家就會見唔到我噶啦。1、2、3，冇錯啦。我哋今晚咧要同所有俾咗付費睇視像嘅朋友講聲唔好意思啊，你今晚係睇唔到嘢嘅。不過其實你係睇到啊，你係睇到黑色嘅嘢。黑色都係一種嘅畫面嚟噶嘛，係咪？只不過你見唔到有5顏6色啫。咁其實黑色都係其中一個顏色嚟噶嘛。所以今晚黑大家唔需要睇你個 mon 啊，不過你中意睇都得。不過係冇其他顏色咁解啫。麻煩你攞起你嘅 headphone 出嚟啊！你好似當我以前聽我恐怖熱線嗰個年代好嘛？就係咁樣過啦。我哋今晚我想俾翻就咁聲音嘅一個幻想空間，大家去進入去聽翻靈異節目嘅一個境地。其實咧好得意嘅，有多嘢係循環再生嘅。譬如而家我見到啲咩牛奶公司出嘅雪糕有復刻版啦，檸檬茶都復刻版啦，大家就會哇覺得好正喎！呢啲復刻嘅嘢係咪先？今晚恐怖在線就想同大家做一個復刻版啊，唔使睇。你就咁聽就得噶啦，因為有時聽嗰個嘅畫面咧係可以無窮無盡，俾你更加多嘅想像空間添啊！咁啊，今晚係啦，嚟一個復刻版黑麻麻，冇錯啦！攞起你嘅 headphone 去聽，你而家可以好自由自在地喺你嘅睡房，好似你嘅10幾20年前聽我節目咁樣喺個被竇裏邊聽就得噶啦。反正今晚都凍凍地啊，係嘛？落翻張被出嚟啦。回水係咪呢一集得阿 Ted Wong？我會記得你係邊個㗎嚇？阿 Ted Wong，你要回水，我俾翻3毫子你啊，或者俾翻1蚊你都得。你上嚟攞好冇 ？OK， 好啦。咁今晚既然係一個復刻版，淨係以聲音為主導嘅一個晚上咧，咁當然啦，聲音嘅嘢好重要啊。除咗我把聲音之外，我哋諗翻起有一位朋友喺過去10年啦，恐怖在線嘅10年啦，咁佢好得意啊！佢用佢自己嘅聲音同我哋做咗一啲嘢，咁還記起有一位朋友啦，叫魔眼啦嚇，有一段時間裏邊咧，佢曾經幫過我哋呢個節目咧，做咗啲類似係廣播劇嘅一個形式，即係一人扮演幾個角色咁樣啦，去演繹一啲嘅鬼故。其實我都喺過去試過重溫過佢一啲嘅嘢咁，但係由於10年啊嘛，啱啱好，咁我今晚咧又用聲音主導啊嘛，咁所以我想揾翻佢把聲音出嚟，俾少少回憶大家。陣間我會打埋個電話俾佢傾下偈添。唔單止，既然聲音主導啊嘛，最近都有一位紅人啊，節目嘅紅人阿成哥，係啦，佢又有新貨，佢又做一啲廣播劇嘅形式，所以大家一陣間就會聽到。咁人哋都做啦，咁我自己都做下啦。我都好耐冇真係聲音演繹一啲角色上面嘅嘢啦。除咗恐怖電郵啊，咁所以今晚去到12點半打後呢，恐怖多一點，我都揀選翻之前呢，有啲朋友寫咗啲 email 過嚟啦，咁我都結集咗喺本書裏邊啦，我就揀咗一個都係同一啲住屋上邊嘅嘢啦嚇，一啲經紀睇樓嘅時間啦所發生嘅事件，咁我就會自己演繹。加上子宇嘅製作，好嘛？咁陣間就會聽得到啦。嚟咯，我哋先重溫下少少魔眼嘅一個聲音演繹先。開始覺得我自己唔同其他人啦。對於嗰啲我見到而其他人又未必見到嘅人，應該就係啲人所講嘅鬼魂啦。就好似我媽媽死咗咁，我仲可以喺屋企度見到佢，同埋之前見到嗰啲好奇怪嘅人啊。我諗下，佢哋全部都應該係鬼魂嚟噶。諗翻起嗰次，我個細路
無端端咁引我爬上去個水渠嗰度，話上山踢波啊，仲差啲浸死添。好彩我醒目，攞住條樹枝，真係執翻條命啊！諗翻起，見到咁多唔同嘅嘢，真係都有啲驚啊！乜啲人死咗之後唔係會上天堂嘅咩？點解我仲會見到佢哋噶？我唔會再驚佢哋噶啦，我好想多啲見到佢哋添啊！佢哋好得意啊，四圍飄嘅，中意做乜就做乜，想去邊就去邊啊！原來死咗之後係咁自由自在噶，仲唔使返學添啊，又可以四圍去整蠱人，更加唔會俾人笑，唔會俾人打。哇！做鬼魂原來好開心噶。唉，嗰陣時自己係細路仔，都唔識死嘅，都唔知見到嗰啲鬼魂係乜。嗰頭諗住自己係鬼魂就好啦，可以四圍去，冇人管就最開心嘅。啊，家陣諗翻起嗰陣時自己都係幾熟仔啊！咧，嗰日個天就即刻俾咗個答案我啦。咦？果然喺冇畫面嘅情況之下，大家都唔知發生咩事嘅，咁就完咗噶啦。係，OK。嗱，呢個呢就係當年魔眼喺早期咧幫你做咗一啲廣播劇咁樣啦。咁其實我哋陣間仲有一段可以聽下，不過呢，究竟2018年嘅魔眼係點樣嘅呢？喂，Hello 魔眼。Hello Evan 你好。喂，你好啊！哇，你呢把聲音，我哋有一段時間都冇相聚啦。係啊，大家好。大家好啊！我係魔眼。係啊，我就係特登安排一個黑夜咁樣嘅黑夜黑畫面去聽下魔眼嘅聲音啊，正唔正？大家覺得點樣呢？ OK， 係咪仲好似以前咁嘅聲呢？喂，你而家仲扮唔扮翻到幾把聲噶？都應該冇問題嘅。冇問題嘅吓。OK。泰迪哥哥你好。哇！好快喎！你果然好嘢喎！你仲冇生疏啊你 ？OK 喎，少少啦。少少係嘛？喂，別來無恙嘛，魔眼。近排好啲啦。好啲啊，仲冇乜點見到朋友啦。冇乜點見啊？哎呀，冇乜點見。我比較黑心啊。其實你哋冇乜點見，真係冇貨交噶咯，係咪啊？係啊。點解咧？嗱，我記得好最對上一次我見到你，咁你就話咧就喺有一個地方做嘢嘅，喺南區半山嘅地方嘛，係咪？係啊，係啊。係啊，咁嗰度話好勁噶嘛，有啲私人會所嚟噶嘛，係嘛？真係都係好多嘢行嚟行去咯，佢唔會同你打招呼嘅。不過你係無端端會見到佢閃過咁樣。我仲有記得你嗰個私人會所有好多古靈精怪啲公仔咧，一個一個咁好似建築物，即係嘛，就擺咗喺度 display 咁樣。係啊係啊，成日都會有啲唔同嘅嘢擺到。而家仲有冇啊？不過有幾個就梗咗嘅，即係上次我俾你睇嗰個好核突嗰個爛晒面嗰個鐵皮嗰個人咧，就都仲喺度嘅。嗰啲就唔會喐㗎。嗰度平時入唔入到去噶？我到而家都未去喎，嗰個地方。路口嗰啲可以入咯，因為行山嗰啲可以入咯。係嘛？但係去到會所上面嗰啲就唔入噶啦。唔得噶啦。咁有冇人盛傳嗰度係咩原因要擺呢個咁樣嘅嘢咧？其實冇啊。不過我見到我哋路口嗰度有一個好大嘅土地啊。咁應該上邊就冇乜特別嘢嘅應該，但係路口嗰啲範圍就都成日都有見到咯。哦，咁你而家仲有冇喺嗰度做嘢噶？有噶。哦，都仲有。呢排冇乜點見到咯。冇乜點見，係因為你見唔到，就唔等於佢哋唔存在喎，係嘛？可以咁講。係啊係啊。哦，點解你而家見唔到咧？你係封咗眼啊？定點啊？唔知啊，忽然間會見一見，有陣時都好似真嘅一樣。我同事話冇呢啲人行過咁樣，你又見到嘢啊。哦。但係而家就冇啦，呢排都冇乜點見。咁啊好咯，因為我記得你話你見嘅時候咧，就好似身體唔好啦，仲要入埋廠添喎，係嘛？係啊，最勁就係同你做呢個廣播劇，
之後咯。哦，咩事？即係我停咗。係咯。停咗，咁點解會忽然間停？就因為係好恐怖嘅一件事要求之下，我要停。吓？你有冇講過俾我知㗎？之前冇啊，因為我都驚。哦。但係而家都可以講嘅，因為好，點解咧？因為最後我寫到去水瓶講鬼故咧，第6集嗰陣時咧，係。咁就嗰晚黑，其實我嗰段時間都冇乜點瞓覺㗎。哦。咁啊，寫到半夜5點、4點零5點啦。嗯。咁開始個手寫板咧就會自己喐，跟住咧就聽到砰嘅聲啦。哦。咁跟住我都唔知發生咩事。我寫完我瞓啦，頂晒籠，我唔再寫啦，你唔好再搞我啦。嗯。咁講完之後咧，個手寫板真係停咗喎。哦。你知以前嗰啲手寫板係會唰咁有聲噶嘛？即係你係用PC 接落個手寫板度嗰啲，係嘛？嗰啲咁。係啦，最舊嗰隻。OK。因為咁多年前。係。跟住咧，啲聲係好驚啊！你半夜3更聽到呢啲聲。哦。仲要係寫緊日軍嗰啲古仔嘅。OK。咁跟住聽到嘣一聲咧，都唔知發生咩事。到第二日起身翻工先知道，原來屋企個花樽好厚嘅花樽裂咗咯。哦。咁我就開始覺得會唔會真係喺咗緊啊？係。咁跟住我就同你講，我話唔係好舒服，就唔再寫落去。係啦。哦，咁有冇見到嘢？嗱，除咗你有個手寫板咁樣喐，其實佢喐有冇寫到啲咩字咧？佢係擦花晒咯。我擦花你啲稿啊？變成係周圍擦咯，因為我嗰個 mon 係成個睇到噶嘛，有彩色嗰啲噶嘛。哦。咁你手寫板你一畫咧，咪見到花晒成個畫面。係。即好似發緊脾氣咁樣咯。哦。嗰時我係冇寫嘢嘅。OK。咁然後個花樽第二日見到。唔知點解個花樽無端端會爆咗咯。哦。因為都冇特別話。即係有啲咩坑落去，第二朝早都係我一個人經過，就個花樽係已經裂晒。佢唔係話成個爛咗嘅，係中間裂開咗咯。咁原來嗰下聲就係爆咗個花樽嗰個聲。OK，咁喺屋企有冇見到嘢嘅咧？即係你寫緊呢個廣播劇嗰期就冇。但係我即係睇緊啲日本皇軍嗰啲片嘅時候咧，就周圍係有啲戙埋嚟咯。哦。都唔出奇㗎，感覺到咯，感覺到。係啊，即係加上你嗰段時間，你係容易接觸㗎嘛，都係嘛？冇乜點瞓覺，差唔多做咗嗰個古仔一路都，即係都係瞓得個零鐘。係，哇！真係好感激啊！嗰段時間係真係好多謝你啦，無條件幫手我哋做一個咁樣，都幾個月㗎啦，做咗為時係啊，差唔多半年。係啊，咁啊個禮拜上嚟即係錄一次音咁樣，都好辛苦你啊！不過好開心啊，係嘛？同你哋合作好開心。好啊，即係有一段回憶啦，大家都叫做係咪？同埋有部分啲古仔都係真嘅咧，咁可以公佈出嚟咧，就真係都幾開心嘅。有人都會聽，有人都會信咯。係，喂，如果我哋今晚即係到少少回憶啦，因為10週年啦，好快脆啦咁樣，邊個古仔係你最深刻嘅咧？或者係最真實啊？你發生過係到而家一世都唔會忘記嘅咧？一定係猛鬼大廈。猛鬼大廈？尖沙咀嗰個？係啊。好啊，嗱，我同你完全係冇夾過嘅情況之下，我就係真係抽咗呢段出嚟啦。不如我哋聽翻少少，翻嚟再揾你講好冇？好，嚟啊！尖沙咀連登徑有一間頂樓連天台3房2廳嘅單位，月租3500蚊，唔知你夠唔夠膽租呢個單位呢？喂？方小姐喺唔喺度啊？對唔住啊，方小姐去咗深圳公幹，要星期3先返香港。請問你貴姓啊？留低個電話，我請方小姐返嚟香港之後俾電話你啊。嗱，你同佢講，地產公司打嚟，我姓陳噶，佢之前叫我同佢搵一間又平又大嘅單位，而家搵到啦。地點係尖沙咀連登徑，有一個頂樓連天台3房2廳，月租3500蚊，請佢極速聯絡我啦。吓，喂，等陣先，你講得咁快，我寫唔切啦，麻煩你慢慢講多一次，等我寫低佢啊。得啦，你淨係話俾佢聽，地產公司陳小姐打嚟佢就得噶啦。喂，乜你咁快 cut 線噶？連電話號碼都未留低就收線？
咁都得嘅？哎呀 ，Iris 翻嚟嘈喧巴閉，又話我寫得唔清楚啦。呢個公司名係真係可能好生意啊。陳小姐，地址係尖沙咀棉登徑。死啦，寫唔切添。仲有係3房。星期三一早我就返到公司等開會啦。忽然之間 Iris 衝門入咗嚟。Hello everybody， 我返嚟啦，冇見咁多日，你哋好嗎？你哋有冇掛住我先？嘿 Iris， 你坐低先啦，你已經遲到啦，一陣開完會先再講啦。冇啊，我帶咗啲好嘢俾你啊。嘿，呢幾日有冇啲乜嘢發生過啊？老細有冇問起我呢單生意傾唔傾得成啊？唔好話我唔關心你啦。嗱，呢包陳年保利茶葉係深圳嘅廠商徐廠長送俾我噶。我記得你好中意飲保利茶嘅，所以特登留翻俾你噶。第二個冇噶，夠唔夠 friend 先？多謝晒。喂，我想問呢，你幾時諗住出嚟租樓住噶？你唔係同你大佬一家人一齊住嘅咩？點解忽然之間要搬出嚟噶？點解你會知噶？前日地產公司嘅經紀打個電話嚟搵你。Really？ 係咪有筍盤介紹俾我先？係咪有筍盤介紹俾我先？唔摸眼 ，come back， 喂，翻嚟先啊！翻嚟啦！喂，我真係冇同你夾過啊！我就係覺得呢一件事係應該你最深刻嘅一件事，因為你第一個錄嘅廣播劇啦，就係呢一個嚟噶嘛，應該係嘛？唔係，係繡球花仙子。係喎，咁呢個咧？呢個係中間噶，定係咩噶？呢個係第二個。第二個，因為我記得你住過啊嘛，就係你自己住噶嘛，呢個係嘛？呢個係我朋友，好嘅朋友住。sorry， 我記錯晒。唔緊要。喂，呢個就係 Iris 住嘅。OK， 不如嗱，我諗我唔可能有啲朋友唔係10年前開始聽啊，或者最近先至參與我哋呢個節目啊，成為觀眾聽眾嘅啫。你講翻少少，其實發生咩事咧？簡單嚟講，呢一個天文台度。其實呢一個大廈咧係我朋友做生意咧，佢都係做 sales 嘅。係。咁佢就揾到呢笪地方，佢就話好大，單位好靚，咁啊想租，咁啊叫咗我上去。但係我上到去咧就覺得好唔對路，咁就問佢，咁佢話一入到去咧其實都好多嘢發生，因為啲嘢擺喺度咧忽然間唔見咗，咁同埋廚房裏邊咧有個角落頭咧，佢就係好驚唔夠膽入，係嗰啲即係類似以前嗰啲工人房嗰啲咧，即係用啲馬姐嗰啲咧，咁佢就唔夠膽入，咁跟住我上到去睇咧，我都覺得唔對路啦。咁佢住咗1-2個禮拜咧，就發覺咧有人夜晚黑拍醒佢，拍門。咁佢3個女仔咧分租3間房咧，就同一時間都聽到有呢啲聲，咁就估大家整蠱佢哋。係啊。點知大家瞓埋一齊，都仲有呢啲聲。咁發覺有事啦，咁啊同我講，咁我都真係同佢去咗求聖水啊、灑屋啊。係。跟住嗰晚黑係出現埋嗰個外國人喺身邊，最終咁跟住佢就好驚咯。有冇話搞佢哋噶？即係點樣搞佢哋啊？有冇？佢就係不停咁拍醒佢哋。拍醒佢，係。拍門啊，拍屁股。拍屁股啊！嗱，我都估到有呢啲咁嘅衰嘢發生嘅。係啊。跟住佢醒咗之後，就變咗佢瞓咗喺佢隔籬咯。即係成個外籍嘅男士咁樣，真係。一個影像喺佢隔籬。係啦。咁佢打電話俾我，跟住我捉咗佢去聖堂，咁佢就唔肯入，即係其實嗰個古仔係真嘅，咁佢唔肯入，踎咗喺門口，咁好艱難先入到去裏邊，跟住同佢講就退租咯，即係叫嗰個人退租。係，知唔知個淵源啊？冇再住。最後知唔知個淵源？點解有個靈體喺呢個地方？我哋都去查過，樓下嗰個士多老闆娘就同我哋講，係一個外國人咧，就因為妒忌佢老婆出邊有男人，就殺死咗佢老婆，就掉咗把刀落街跳樓死嘅。哇！原來發生件咁事噶。
我唔記得咗啦。個士多嗰個老闆娘同我講啦，不過就即係冇嗰陣時嗰個科技冇咁先進，話可以網上面查到啲資料。係啊。咁啊靠人講俾我哋聽嘅啫。咁但係到而家咧，我早嗰個月都去睇翻嗰笪地方咧，都仲係冇起任何嘢喺上邊，係停車場嚟嘅，而家改咗做。改到停車場，但係就唔係住宅啦，已經。冇啊，下邊啲 basement 嗰啲生意都唔好。OK。即係嗰幾等即係鋪頭全部都做唔長啊，執笠。係嘛？哇！好啊，喂，等你帶我去翻南區嗰個地方行一轉啦，好嘛？有機會都可以啊，得唔得啊？行街啊，晏晝去，唔驚，唔驚，晏晝咪得啦。我試過行嗰度咧，有成20幾隻嘅烏鴉飛埋嚟我度。烏鴉咁犀利？20幾隻喎，係咩？一排嘅，哦，係咁古怪嘅嗰個地方，我真係未去過。好啊，係啊，都幾陰森。我約你啊嘛，你仲喺度做嘛？我又喺度做。OK， 好，咁啊，好多謝你啊，今晚魔眼啦，俾翻我哋呢個回憶，好嘛？恭喜你10週年。好啦，再繼續落去。多謝魔啊，唔該晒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咁啊，如果你啱啱今日呢個時間先入到嚟聽同埋睇嘅說話咧吓，今日係冇嘢睇噶。如果你唔介意黑畫面繼續發生嘅說話，你去依然睇吓，不過都有啲 chat room 嘅朋友喺度會係講緊吓佢哋嘅留言，你可以睇嘅。但我建議今晚可以唔好睇啦，咩都唔使睇，就咁塞住耳仔，當以前聽緊收音機嗰個年代就得噶啦吓。咁啊，俾多啲幻想空間你。所以咧，我都話如果用聲音主導啦，轉頭翻嚟今晚咧，我就會令到大家再聽到多少少嘢。又話成哥最近佢又有一個個案啦，係同我哋分享喎，咁所以陣間成哥就會出現噶啦。咁啊，想今晚繼續聽埋落去嘅說話咧，唔想咁吊癮係咪？我都話啦，尤其是 Facebook 嘅朋友，你只要過咗你嘅心理關口，冇錯，數十元嘅月費，又或者只係淨係中意聽今晚嘅，都可以去翻我哋 BigBear 嘅手機 app 啦，購買呢個 Cons 就會得噶啦。其實月費搞咗佢，咪全家都幸福咯。好，翻嚟再見。恐怖心恐怖在線10週年喎，咁我希望咧恐怖在線可以長做長有。雖然鬼係不能見太多，但係佢哋都會喺左緊嘅，所以繼續睇恐怖在線，繼續聽潘紹聰講鬼故。